好啦，咁我就講一講我哋可以為大埔嘅受難者做啲乜嘢啦。咁啊，呢啲都係民王開始嘅。聽日開始啦，我哋喺民王殿咧嘅15樓咧，咁民王開始度，我哋就會放一啲白蠟燭。咁啊，呢個白蠟燭咧就係代表住喺大埔受難嘅人士。咁啊，一個白蠟燭咧就代表一位。咁啊，包括埋咧失蹤嘅人士。咁所以咧，大家會見到民王殿15樓就會放咗可能200幾個白蠟燭嘅。咁啊，民王就話包括埋失蹤人士。咁我哋咧就會1連7日咧，咁我哋就會放置呢啲白蠟燭，係啦。咁啊，當然因為我哋唔會知道受難者係叫咩名啦，係咪？咁啊，民王就開始到我哋就只能夠用白蠟燭去代表住一位亡魂。好啦，咁咧我就我哋可以做啲咩咧？因為其實咧呢個問題我真係諗咗好耐。咁唔係話純粹民王殿嘅點燈，唔係咁樣樣嘅。我知道絕對唔係咁樣樣。咁啊，我亦都可以呼籲，咁啊，全香港嘅人都可以做嘅。嗱，咁啊，但凡你自己平時有念開啲咩經咧，我舉個例，譬如你有念地藏菩薩本願經，好啦，咁啊，咁跟住咧，我哋要喺11號之前，12月11號之前，咁若果你有念到，假設係地藏菩薩本願經，總共有10片嘅，咁咧你就可以去 WhatsApp 俾我哋邱小姐53006494 53006494去報數，你念咗幾多片嘅經文。咁啊，就要係咁樣報數，你一定要咁樣公式化去俾我哋嘅。咁啊，因為呢一個咧，我唔想用 Google Form 啦，咁我想淨係透過 WhatsApp 啫，因為有啲咩你就可以問，但係因為我知道信息係會好多嘅，咁所以請你咁樣做得㗎啦。你一定要有中文全名，嗱，你唔可以唔俾名我㗎，因為如果你唔俾名我咧，係對應唔到落你身上咧，咁請問邊個回向啊？係嘛？因為我燒表文嘅時候咧，你唔喺度㗎嘛，咁所以你一定要俾你嘅中文姓名我。全名係要全名啊！我譬如陳大文念咗10片心經，咁我都要對應係喺即係民王嘅意思就係佢都要喺陳大文嗰度抽翻出呢10片嘅功德出嚟噶嘛，即係個意思係咁啊！所以我請求大家你要明白呢一樣嘢你一無名氏咧就冇用噶啦，等同係冇用啊！咁所以就你個名陳大文，咁假設你係念心經14片咁樣樣，咁你就係報呢個數俾我就得噶啦。咁跟住又或者你念佛號嘅南無觀世音大慈大悲觀世音菩薩，咁亦都可以啊。咁譬如你個佛號係念咗1萬片嘅，咁你就去報呢個數俾我。咁所以咧大家可以做呢一樣嘢。咁我就咧喺12月11號咧，就會將整理咗大家嘅數量，咁同埋你哋嘅名字，因為我都要連同你哋嘅名字咧去燒表文，咁就係民王就要對應晒你哋念過嘅嘢，同埋咧就落喺大埔呢個受難者嗰度啦。咁所以我哋喺民王殿嘅放置嘅白蠟燭咧，咁就代表住咁多位嘅亡魂咧，咁係有佢個作用嘅。咁就係呢啲白蠟燭咧，點到我翻嚟香港11號燒表文為止。因為我4號咧又要飛去馬來西亞。
咁嗱大家咧可以報幾次數嘅，譬如你念咗心經14篇，跟住隔多3日你又再念14篇，又或者15篇，咁你一路同我哋去報數咁就可以啦。咁我哋會將個總數咧全部加晒落去嘅啦，但你最緊要俾個名我咯，係咪？好啦，咁呢一啲咧係我哋能夠做到嘅。咁因為咧我又可以懇請大家幫下忙。咁因為咧，我係今日先至同我哋鄧姐講要去買白蠟燭。咁基本上咧，我哋去買白蠟燭咧，咁其實我哋一買就已經買咗成1000幾個噶啦。咁所以咧，基本上可能有咧都俾我哋買晒。咁因為我哋要連續燒咁多日啊嘛，咁所以如果大家你亦都行過有一啲嘅白蠟燭，咁你都可以幫助我哋去買上嚟文皇殿，亦都可以嘅，因為我相信阿鄧姐都係好難一次過揾到咁多，咁所以我哋都只能夠係淘寶嘅啫，咁淘寶又最快，咁可能又1日2日，咁如果譬如你哋今日或者聽日行過，你哋有白蠟燭嘅，咁你都可以帶上嚟俾我哋文皇殿15樓先，其實咧我就唔係好想講咧，即係先前文皇開示講嗰啲咩香港災難有啲乜嘢，咁我記得即係我見到有啲留言就開始陸續抄翻我先前嗰啲片，其實我覺得冇乜意義嘅，其實我唔係好想多講，因為真係完全毫無意義嘅，咁啊就係知道香港有災難咪算咯，咁反而凸顯到我哋能夠為受難者去做啲事情咯，係咪？咁我哋香港人嚟噶嘛，係嘛？即係其實我相信大家咧，其實都即係瞓得唔好。譬如火災嗰一日咧，我喺台灣，我喺台北。咁其實我都係前日先至翻嚟。我喺台北咧，我就已經收到2個死訊。咁啊，其中一個咧，即係我認識噶啦，就係今次就喺大埔嗰度咧，咁就死去咗啦，咁樣樣。咁另外咧就係我一個學生我第一個收嘅學生喺咁佢亦都因為喺5、6年間接二連三嘅癌症，咁亦都咁啱又係嗰一日死去咗啦，咁樣樣。咁我同一時間就收2個死訊。咁其實翻到嚟香港咧，即係前日我翻到嚟香港，我覺得一股好抑鬱嘅，我唔知點唔識形容，咁我好似總之籠罩住。咁所以咧，其實咧，即係尋日我都想行開下咁樣樣。咁所以係一個好抑鬱嘅情緒籠罩。但係我都覺得我哋無謂再多講啲乜嘢，咁睇下我哋能夠做到啲乜嘢。咁所以我哋能夠做到嘅就功德回向，係嘛？咁但係我哋功德回向都要對應到噶嘛。咁所以就文皇開示，我哋就要咁做，咁就對應到落去受難者身上，同埋亦都呢次嘅功德回向，亦都會幫助受難者現時仲在生嘅親屬，希望佢哋日後可以順利去 take care 翻佢哋日後嘅生活。咁呢啲我哋真係只能夠係做到呢啲。咁所以好啦，咁大家請大家去報數俾53006494邱小姐。咁你記得中文全名，你一定要寫上你念咗咩經，幾多片，係啦。譬如心經，又或者佛號都得嘅，南無阿彌陀佛亦得嚇。咁彌勒救苦真經亦得啊。咁同埋咧，我唔記得咗 ，sorry， 我要講嘅。咁亦必須要咧，可以嘅話可以念解冤咒，同埋解冤咒就念藥師佛嗰個版本嚇。即係解結解冤結，解了多生冤和業呢一個版本，同埋往生咒嚇。往生咒同埋解冤咒咧，我就會放喺我下邊更多嗰一度嚇。解冤咒咧就係幫助受難者去解除呢一啲嘅冤結啊，因為佢哋係意外離世嘅。
咁所以解除咗怨結。往生咒咧係希望有助喺嗰個往生嘅過程裏邊咧，咁就希望可以俾到多一啲嘅助力佢哋。咁所以往生咒同埋解冤咒咧，都請大家去幫忙，係嘛？可以念一念。你念完心經之後，可以再念幾片嘅解冤咒，亦都可以再念幾片嘅往生咒，好嘛？咁往生咒同解冤咒咧，反而係需要嘅。如果你唔知念咩經，咁你咪念呢個往生咒同解冤咒咯，好冇？係咯。咁因為我尋日咧就調校咗個 schedule，就放咗我同阿黃玉郎嗰條影片。咁我就暫時 private 咗，因為呢段時間都唔係好適合放。咁因為我 schedule 出嚟噶嘛，係嘛？即係我 schedule 出嚟，我又唔記得改時間。咁我暫時 private 先咯。咁我之後我先發放翻出嚟咯。咁我哋能夠做到嘅都係呢一啲，就係咁啦。咁我就4號會到馬來西亞，咁十號咧我先至翻香港。咁就如果馬來西亞嘅人預約問事，咁你就請去聯絡王姐，好嘛？咁我亦都交代咗一啲能夠做嘅事情咧，就俾我哋文王殿嘅工作人員知道噶啦。咁如果你有啲有啲乜嘢經文你有念開嘅，你直接揾我哋就可以啦。咁我哋一定係要藉住燒表文嘅回向咧，咁較為有作用嘅。唉，好啦，講到呢度，拜拜。